喂，hello，大家好，我 Eva。咁啊，過咗嚟中山咧，都一段短時間啦，就唔可以話好長啦。但係一個月到啦，但係就唔係 stay 喺度啊嘛。咁都要揾下食㗎，周圍揾食。咁揾食嗰方面呢，即係食材啦。咁有幾方面啦，就多謝網友集思廣益啦。咁啊，可以喺美團啦、超市啦，最簡單。咁另外呢，就佢哋都有啲市場嘅。咁我呢，就之前去咗一個啊，即係喺我住嗰個附近嘅張溪啊，因為我見到嗰個網評都唔錯，4.7分，咁就去咗張溪市場啦。呢一個呢，富涌市場呢，就佢係利和隔離嘅，咁我諗價錢呢都會貴啲啊，睇下質素如何啦。因為我上網睇過呢，係有香港人會去買餸嘅，咁我就入去睇下啦。咁今日呢就早啲啦，而家都係8點幾到啫。咁我望到個門口啦，張溪市場出邊呢，就成條路呢都好多擺檔啊，啲菜啊，賣蒜頭啊、薑啊、芫茜啊咁嗰啲啦。咁一直呢，一條長路呢先入到去嗰個正嗰個市場嗰度嘅。咁呢度呢，就似乎呢附近呢，就冇乜擺檔啦。咁入去睇下先啦。好啦，咁入到嚟啦。咁希望呢，我電話呢可以拍到啦，因為街市都係會暗少少。咁佢呢度呢都有啲煲湯料嘅。都係冇價錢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及呢？嗰啲人買嘢俾錢嗰陣時呢，收幾錢啊？琴日好似都係買呢類，呢個幾多錢啊？1蚊、10蚊，10蚊啫喎，好似細隻啲嗰啲啫。我琴日買13蚊。咁咧蒜頭呢啲呢，其實我喺1+1超市買呢，3個呢都係3個幾啫。不過睇下啲凍肉先啊，29蚊一盤，係咪一盤啊？呢啲就燒烤雞翼嘅醃咗25個幾，25、26蚊啦，27、28蚊啦，咁樣咯，係啦。咁咧就另外咧就超市嗰方面咧就我就最近去咗大潤發，咁發現咧大潤發因為新都會嗰邊咧大順新都會咧就有間大潤發咧就好大間嘅2層嘅，咁佢又有百貨，又有日常用品啦，同埋有食物嘅，即係街市嘅，即係超市嗰種街市啦，即係有菜啊有肉啊各樣嘢都有嘅。咁其實咧，佢哋咧，美團嗰邊咧，其實美團咧，佢都會有得買大潤發啲嘢嘅，即係有唔同
種類嘅產品咧嘅供應商嘅，咁可以咧喺美田嗰度揀啦。你就算買翻大潤發都得嘅，佢哋都係喺附近嗰間大潤發分店嗰度咧供貨過嚟㗎。即係譬如如果你都係喺石岐區嘅，佢就喺石岐區嘅大潤發嗰度咧就發貨過嚟俾你嘅。咁大家咧都可以考慮呢個途徑嘅。咁就我就當然習慣咗咧去超市買啦，即係睇到件實物靚仔咧，咁我先買啦。咁冇辦法啦，呢個習慣已經幾十年噶啦。咁所以咧我都係會一個禮拜就去掃一次貨嘅，暫時啦。咁嚟街市買餸咧就梗係買海鮮最好啦，最正啦，係咪？望落都新鮮靚仔嘅，真係。咁如果大家想買海鮮咧，肯定噶啦，咁就要嚟街市買噶啦。即係街市啲海鮮咧，肯定咧新鮮過超市嗰啲啊，仲識跳舞啊！同埋種類咧都好多啊！夜媽媽去買餸喎，喂，呢間都幾抵。雞蛋14塊9一板。哇！嗱，我又發現到啲嘢啦，原來咧夜晚黑買餸咧，去超市買餸咧平好多噶喎。睇下咧呢啲咧，平時咧成20蚊一包，20幾蚊一包咧，而家賣10蚊雞咋。咁啲瘦肉都係啦，咁啊呢個咧細細嚿啦嚇，6蚊雞啫喎。咁講真咧，如果咧夜晚黑過嚟買咧，買咗醃咗擺喺雪櫃醃一晚咁樣咧，第二日煮嚟食都 OK 啊，咁咪會平好多咯。有網友問咧，就話呢度啲治安如何啊？學校網如何啊？咁樣啦。咁治安咧就其實唔錯嘅。咁就算你夜晚黑啦，好夜啦，行出街咧，你都唔會覺得好驚嘅。咁夜晚黑咧就其實少咗好多車噶啦。咁我咧就買咗架單車噶啦，哇！砌到我癲晒啊！因為佢送嚟嗰陣時咧，因為我都係淘嘅啫，送嚟嗰陣時咧就散開晒嗰啲嘢，咁要裝嵌啦，又冇乜架撐啦。咁變咗咧就好辛苦先裝起咗架單車啦，但係就唔知穩唔穩陣。咁初步落咗地試咗都還可以啦嚇。咁都諗住咧用架單車咧代步咗先嘅。咁因為咧巴士嗰方面咧，初咧如果你搭巴士咧，你就會有啲唔慣，就係咧要等好耐車，有時可能即係可能分分鐘咧半個鐘頭以上啊，都等唔到架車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高德入邊咧，佢都會有顯示咧嗰架車咧係幾多分鐘之後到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搭巴士咧，最好喺高德咧睇咗個時間幾時到咧，先至落樓咧，咁就方便啲啦。咁因為我住嗰度咧，其實都唔近巴士站嘅，都要有一個步程嘅，雖然唔係好長啦，但係因為買咗單車咧，咁可能遲啲咧可以咧踩架單車咧去巴士站嗰度搭車啦，跟住咧就翻嚟嗰陣時又踩翻架單車翻去啦。咁如果再熟啲咧，會可以踩到馬路啦，咁變咗我就可以代步啦，即係可以踩去買餸啊，買其他嘢啊，或者周圍睇下啲地方啊。咁我其實咧其中一個目的咧上嚟中山咧就係想餵流浪貓㗎。咁都揾咗一啲點咧喺我嗰度嘅附近咧，邊度有流浪貓啦，咁我都會去下啦。喂，嗱呢隻咧下邊嗰個公寓管理處嗰隻貓貓啊，好勁啊，識搭 lift 㗎，即係佢咧撻我啲魚乾食嘅。咁大致上咧就係仲有學校網，咁其實咧呢度都好多學校㗎，即係嗰啲小學啊、中學都有啊應該。咁但係實際嘅地點咧我就提供唔到啦嚇。咁我又冇小朋友，所以就我經過都見到啦。咁我喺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間嘅。咁大致上咧就係咁上下啦，最方便就梗係打滴滴啦，咁啊，咁但係咧，你如果過嚟退休咧，我覺得搭巴士都 OK 咯。
咁補充翻啲啦，就係、其實我都係新手嚟嘅啫，我都係過咗嚟冇幾耐。咁我提供嘅資料呢，只可以做參考嘅啫。咁大家呢，就集思廣益啦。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呢，睇下留言啦，因為好多師兄師姐呢都會留言教路嘅。好啦，咁講到呢銀行方面呢，佢呢度呢就比較少中銀，我哋香港人就中意開中銀啦。咁佢呢度呢，中銀呢其實好少分行嘅啫。咁最多呢，目測啦就工商啦，同埋農業銀行啦。好啦，咁至於咧食水方面咧，我咧就買咗呢隻啦。呢隻咧喺豐澤都有得賣嘅，就咁一支嘅啫。咁咧要換咧，佢成支換嘅，換呢支嘅。呢支咧就900幾蚊啊。不過如果喺 Carousell 配咧就會平啲咯。咁咧就咁樣啦，跟住掕過嚟呢度啦。咁呢個後序咧就咁上落去就得噶啦。咁咧就開水啦，開水咧咁呢度咧噴上去啦，佢呢度咧就會出水噶啦。咁就可以有啲乾淨嘅水啦。咁變咗咧就好簡單啦。咁如果第日咧我哋如果租第二個位啊，或者唔再玩啊咁樣咧，就掹翻起佢走得噶啦，即係除咗呢嚿嘢掹翻起佢啦。咁你攞翻香港用都得嘅呢個。呢個咧就而家做緊特價1288，可以用1年嘅17000幾 lit 啊。咁佢呢款咧就我因為見到佢有認證啊，有認證係嗰個認證咧係過濾嗰啲水出嚟咧，嗰個規格咧係符合咧香港水質嘅。香港食水個水質，所以買佢咯。Oh my god！ 一早就好做啦，放炮仗、打鼓啊，哇，都幾大隻喎。同埋咧講廣東話㗎。親愛嘅各位來賓、女士們，好親切啊！我哋經豐村嘅街坊。哇！撞鬼你真係好嘈啊！咁啊，唯有咧早啲起身，早啲落嚟影下啦。咁啊，比賽咧未開始嘅，下晝3點至5點半啊，好似拍住啲先。哎呀，過唔到添。哇！端午節快樂啊嚇！晨早7點鐘咧就又鑼又鼓啦，又放炮仗啊！呢度咧真係呢度端午節真係好好氣氛喎。都未開始，有排都未開始啊個賽事。我諗今日全日都係咁噶啦。我係咪要去第2區租酒店咧？你哋聽唔聽到我講嘢啊？阿敦，等啱佢上岸啦。OK。9點幾啦？咁熱鬧，原來新龍進水啊！儀式嚟嘅。哇！原來都好多儀式喎。嗰度咧要殺溪錢嘅。咁咧就興中嗰邊咧，肯定企滿晒人㗎啦，因為嗰邊咧就係比賽開始嘅地方啦，好多人。
呢度咧仲未係正式比賽航道，比賽航道咧仲要行過啲啊！而家呢度咧已經開始多人啦，已經好多人啦，就唔知拍唔拍到啦。jam 晒，入邊都爆晒噶啦，我諗都入唔到去噶啦。咁就唯有係咁多先啦，希望大家呢有機會過嚟中山自己睇啦。嗱，多人多到呢無法連線啊，網絡擠塞噶啦。或者知頭先呢買飲品俾錢都俾唔到啦，撈極都撈唔到啊！可能我個 plan 呢又雞啦。咁如果真係呢要上嚟生活呢，個 plan 呢要好翻少少啦。如果唔係隨時呢人多，好似呢啲情況呢俾唔到錢，連高德都開唔到啊！好啦，行下個龍舟競賽嘅夜市先啦，咁啊順便咧同大家傾下偈啦。聽日咧仲有賽事嘅，咁我咧就轉咗另一部手機影啊，因為驚唔夠光啊嗰部。咁呢部咧唔知個防手震咧做得如何啦，咁啊如果係冇咁好咧，就大家多多包容啦。咁咧講翻有網友提過嘅治安問題啦。咁今晚咧一定熱鬧噶啦，因為有龍舟競賽啊嘛，連續3日。咁其實咧我都秉承翻咧喺香港嘅習慣嘅，食完晚飯咧就落嚟散步啦。咁我通常咧都會沿住旗杆咧行去興中廣場嘅。咁條路因為靚啲啊嘛，咁我亦都試過咧行去後面嘅，即係類似即係其實平民區嚟嘅，類似咧深圳咧嗰啲城中村咁啦，咁我就唔知呢邊點叫啦，都係夜晚黑行嘅，咁我自己一個人行啦，咁但係咧個感覺咧又唔覺得好驚咯，即係啲人都係一般平民咁樣咯，即係有啲大媽落嚟打下乒乓波啊咁樣，都冇乜特別嘅。哇！嗰邊開晒攤位啊，咁所以咧就治安問題咧就其實我覺得治安真係唔錯嘅。咁今晚雖然就熱鬧啲啦，咁但係平日夜晚黑行咧都有少少人啦，但係又唔會覺得好驚咯。咁同埋咧，中山呢邊咧嗰啲電動車，即係佢哋叫電雞啦嚇，咁都係比較溫和啲嘅，冇深圳嗰邊咧咁揸得咁快咁扯嘅。同埋佢哋咧呢度咧都好多時咧都會有啲專係貨單車啊、電單車嗰啲我唔知係咪叫單車徑啦，即係佢哋即係有佢哋呢啲專用徑行啦，咁變咗咧就會好啲咯個感覺。咁另外咧就仲有啲嘢要澄清翻嘅，因為咪第一條片咧就講咧話嗰啲管理處嘅維修咧上到嚟咧係免費嘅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免費嘅，不過係業主出咗錢啫。咁但係咧個收費咧都係好平咯，譬如成個櫃咧嗰啲成隻櫃門咧甩咗出嚟咧，佢整翻咧都係50蚊啦。咁嗰個廁所玻璃門咧都係收咗20蚊啦。咁都係少少錢啦，同埋要揾佢哋維修咧都好容易嘅啫，只要你加咗佢微信咧個師傅，咁你聯絡翻個師傅咧就可以約到時間上嚟搞噶啦。咁租屋嗰方面咧都拍咗啦，拍咗片噶啦。咁跟住落去咧會拍乜嘢咧？大家 cam 友係咪好期望見到啲 cam 西咧？咁可能咧有機會咧我就會去拍噶啦，因為而家天氣咧都仲係熱啦。咁咧有冇機會啦？都可以去拍一個先嘅，即係逐個拍啦。咁大家睇得嚟咧，秋天咧就可以有興趣咧過嚟去下 cam 啦。咁有啲 cam 西咧，佢哋係有埋住宿嘅，咁變咗咧你哋可以兩手揈揈過嚟 cam 都得啦。咁大致上分享係咁多啦，有咩問題咧就大家可以留言啦。咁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